大家都好多觀眾都可以認識㗎啦，係一個好出色嘅年輕演員，但係佢又係一個編劇呢個係好難得嘅香港嘅人才。咁所以呢，我睇過佢之前改編嘅戲呢，我好欣賞佢做嘅嘢。今次呢，特登邀請黎耀威呢加入我哋呢個研究計劃、研創計劃啦，咁就一齊試下用呢個阿西的救國夢呢個戲呢，點樣用粵劇又點樣用戲劇兩個結合起嚟做成為一個跨界嘅創作。多謝 Mo Sir 俾呢個機會我啦。其實轉眼好快已經3年，自己係學到好多嘢。咁首先 Mo Sir 叫我參加呢個計劃啦，即係佢有呢個研創嘅計劃，咁我覺得係好有意義嘅。咁初頭寫嘅時候呢，其實係我完全唔知發生緊咩事嘅，究竟咁即係寫啲咩咁樣，即係唔知點樣去做。咁其實同 Mo Sir 嗰個合作同埋嗰個傾談嘅時間其實係好多好多。第一個諗法，我同 Mo Sir 講，Mo Sir 我用一個最傳統嘅方法去寫，咁Mo Sir好贊同。即係我哋唔想為新而去新，我哋覺得係好多嘢都係由個基本做起。咁所以喺我劇本寫嘅時候呢，其實係一個完全用一個好傳統嘅粵劇嘅格式去寫咗個故事出嚟先。咁喺我嘅感覺最大呢，就係其實喺個排練過程呢，不單止我，甚至所有嘅整個團隊，其實嗰個得着係最大，尤其是一班嘅年輕嘅粵劇演員。的而且確係擴闊咗我哋好多視野。其實可能大家觀眾喺呢個戲入邊未必睇得到，但係喺個排練嘅過程入邊，呢一紮年輕嘅演員可以知道原來戲可以咁樣演話劇演員係咁樣演戲。其實佢用翻嗰個方法擺喺粵劇嗰度呢，係絕對冇違背嘅。咁我哋唱做練打只不過係一個形式嚟啊嘛，其實唔影響我哋點樣演戲個方法係點樣樣。Mo Sir好知道個重點究竟係乜嘢嘢。佢好清晰地，佢想呢場交代緊啲乜嘢嘢，乜嘢係需要，乜嘢係唔需要，點解需要，點樣突出嗰個戲出嚟，其實亦都幫到我點樣去寫。咁所以呢一個嘅過程係好難得咯，即係成個過程入邊，無論喺編劇劇本我從 Mo Sir 學到嘅導演嘅技巧等等演戲其實係完全係呢個研創計劃想要做到嘅嘢咧，都喺入邊咧係做到出嚟啦。原本呢個開始寫嘅時候好難嘅，因為布萊希特嘅故事原本故事係講緊德國入侵法國啊嘛，係咪？咁所以呢，其實嗰個夢境呢係嗰個細路女呢幻想自己係聖女貞德善終所以我哋係要全部創新過喺我哋自己嘅人物入邊，現實嘅人，即係個現實故事入邊嘅人物入邊，再創造呢個楊家將嘅個故事啦，楊排風嘅故事啦。同老師初傾嘅時候呢，音樂係難揾嗰個位喺邊度呢？幾多係由東方嘅視角去睇翻西方嘅，幾多由西方視角再閱讀翻東方嘅，好似 musical 咁樣嘅音樂，又有好似即興嘅音樂，又有粵劇嘅音樂，又有咁粵劇嘅音樂又好拍喎，要同演員去互動啊嘛。點樣調教呢？喺排練嘅過程就學到啦。你邊啲篩選，即係你唔同嘅顏色，邊啲要，邊啲唔要，先至構成到呢一幅圖畫咯。所謂叫跨界嘅創作啦，其實某程度係跨文化嘅創作嚟嘅，即係嗰個文化嘅基本。因為頭先我講過，我唔係要做一個形式上嘅創新跨界啦，我係要佢哋自己本身係吸收到嘢，可以發展到嘢，成為佢哋嘅嘢呢啲係佢哋第日可以再繼續發展嘅嘢佢哋再揾佢哋嘅路出嚟。咁最後就係我再次強調，就係要觀眾，我哋做唔係做俾自己睇，我哋做俾觀眾睇，所以我哋一定要爭取有機會實踐，有喺台度去實踐，去做完之後做咁然後喺做之中呢，就我哋去打造到一個值得留低嘅戲啦我哋都知道好多好嘅經典作品都係咁樣。